個練習叫 eversion， 我哋會用一條短嘅橡筋帶綁喺前掌度。綁嘅時候咧，橡筋帶要攤平，就唔好摺埋一嚿。而且咧要有 tension 嘅。咁我哋開始就會做一個踝外翻。無論係拉長定係縮短咧，都盡量保持一個慢嘅速度。咁常犯錯誤就係我哋嘅髖部同埋膝頭咧會跟住一齊喐嘅。記住我哋喐咧，只係我哋嘅踝。eversion 咧，我哋都可以選擇坐喺度做，同企喺度做一樣。我哋會將橡筋帶咧攤平固定喺前掌，然後做一個踝外翻嘅動作。所有嘢都跟翻企喺度做一樣嘅。橡筋帶要有 tension， 而且咧全程慢速。一樣記住，我哋只係要 focus 喺我哋嘅踝關節嘅喐動，避免做咗呢個股骨或者髖關節外展。